點解冇人唔識佢咧？熱身會點樣做啊？咁樣所以都係簡之傑就想過上去，咁日本選手真田陽太可唔可以頂到呢？咦，冇乜滯喎。但係佢七拳就真係想高手過招，你有冇印象中好似係30年啦個紀錄，係2小時14分。4分正呢，就我嗰陣時九牛二虎之力就係、咁如果佢尾速咁強，可能最後決勝關鍵都有啲優勢喎，係咪啊，葉 Sir？咁睇下個速度點放啦，大家你睇我睇你呢，就佢着數啦。咁睇一睇起步呢，就簡之傑係採取咩戰術啦？咁喺台灣嚟講呢，就佢已經好少喺本地比賽嘅，都係喺日本嘅賽事，而佢就最擅長係跟啦。係咁，佢而家咧先係跟嚇。咁啊，日本選手就以佢自己嘅高速嘅耐力呢，一定係跟好過，即係帶頭好過跟㗎啦。因為如果你大一鬥慢，頭先講過就驚卡塔爾嗰啲速度高呢，就俾佢跟到呢，就麻煩嘅。咁啊，頭200都係30秒㗎。哇，好快真係。咁啱啱啊，葉 Sir 講到點解簡之傑都喺日本比賽呢？因為日本嘅水平就比較高啲啊，咁所以日本比賽呢，佢有利去做出一啲比較快啲嘅時間嘅。我都見到啦，其實熒光幕見到日本選手咧，佢係黐咗好多嘅一啲貼喺個身度啊。葉 Sir 嗰啲係咩？有冇即係長跑？我見好多長跑運動員都會黐一啲可能類似嘅貼。咁其實係有冇話有咩作用嘅咧？咁可能行氣活血啩？咁我都冇研究呢樣嘢。咁睇睇個圈速先，都係1分左右嘅啫喎，好快下喎。咁啊，呢個啱啱提到即係一啲個人習慣啦。啱啱有個日本選手咧跑馬拉松都係貼到周身都係嘅， 100粒啊貼咗。係啦，即係如果有留意，咁佢第一場全馬都跑得好快。咁啊，不過就呢個好個人喜好嘅呢個就。咁快完之後呢，就拖翻慢啲㗎啦。咁簡之傑又一貫嘅戰術都係跟住。係咁啊，卡塔比嘅沙迪就喺守喺另一位中華台北選手後邊啦，排住第4先。咁都係視線啦、射程範圍內啦，所以都不慌不忙嘅。係啦，咁我哋香港幾位選手呢，暫時都係喺中後嘅位置跑翻自己嘅 pace 啦。冇可能揀貿然去跟啊！因為都見到個實力水平個水平係爭少少嘅，一個係8分頭啦，一個係8分可能中後咁樣，係啦。咁個局勢上呢，就正如嗰份成績表咁啦，即係報翻嚟嘅 PB 咁嘅局勢啦，即係個報翻嚟時間快嗰幾個選手呢，都係喺前邊嘅，大概呢都係1分0.23秒到啦。即係都係跑翻去應有嘅步速啊，暫時都係。咁佢哋中華台北隊最驚嗰個呢，就跟住啦，跟住第3啊，呢個就真係黑馬，要一定要拉快步速，拉散佢。如果最尾一圈俾佢跟到都幾麻煩嘅，但係睇個勢呢，好輕鬆下。好輕鬆喎，好似平時馬拉松咁啊，跟住後邊就係跟到最後要加速過你嗰種感覺喎。2分35啊，頭1 K。 2分35 1K， 好快真係，好犀利。佢哋都選擇唔留，即係都選擇一個快啲嘅步速。好快啊！佢知道嗰個節奏嗰個對手㗎啦。咁佢哋簡直傑相信佢哋會同日本嘅選手，即係佢哋應該一齊比賽開都知道㗎啦。講日文都係要小心呢個啊！大家拉快，你揼我，我揼你係冇用嘅。呢圈係分4嘅。不過呢場比賽日本選手個 PB 相對快啲啦，咁所以佢都係即係帶住頭嘅，控制住個步速。佢唔敢拉慢啊，因為一拉慢後邊鬥衝呢，真係唔知咩事幹都可以發生。而且天氣咁熱啦，哇！真係個實力距離好大啊！呢3位就拉開晒。咁我哋中國香港嘅選手呢，暫時都係跟喺中游至後邊嘅位置啦。呢圈就慢翻少少啦，睇落去就分5、6度啦，拖一拖先啦。係啦，懟快個頭都要回一回少少啊，因為都要臨尾嗰 K 都好關鍵。見到嗰個太陽底下真係好辛苦啊！暫時都未收嘅太陽。呢個場嘅好處呢，就係有都好多大廈可以遮到陰啦，一半係遮陰就唔使全場都曬住。係有時玩長跑比賽都係啦，即係一半場曬，一半場咧有一回一回，即係遮一遮個陰。咁呢個啱啱好咧，個大廈就遮咗一半嘅場，咁就一半咧可以冇咁曬啦。係啊，咁暫時呢圈呢就分1分5秒嘅，拖翻慢啲堆啦。因為開頭咧成1分1圈咁樣衝出去嘅。曾子陽太啊，咁佢最好成績係7分53秒8嘅。
咁啊簡子傑咧就繼續用佢嘅戰術啦，一如喺日本咁死跟住啄住後邊。係咁啊！回應翻啊，行姐問呢，即係日本選手貼嗰啲呢，就係之前你上講之前嗰日本選手啊，吉田響啊，馬拉松入邊就係跳滿100貼啲係液態化佢哋嘅科技啊，咁就係希望係提升嘅運動表現啦。當然嗰場比賽亦都係好令人好驚嚇咁樣，因為開頭放到好盡。係臨尾爆咗啫，但係嗰個開頭嗰個步速係即係一個超人嘅步速嚟啊！因為嗰場咧，佢諗住破全馬紀錄㗎，所以頭半程係快過日本全馬紀錄嘅，咁所以係好搏。咁後尾即係跑完爆晒 K 之後就即係全馬就係唔係你跑到35 K 好勁都冇用㗎，即係連跑晒先得㗎嘛係。咁但係佢真係練到成身都係嘅。係100粒咁啊，日本選手都係有練呢啲貼啦咁樣。其實好多即係運動科技好多堅密嘢嘅，同埋真係研究出嚟，但係咪真係繼續落去都用呢？好似早30年踢波啊，科拿都貼過鼻貼㗎，跑步員都有貼㗎，話幫助呼吸。咁但係而家冇人貼㗎啦，即係個鼻夾啊。講翻比賽啦，咁頭先個圈呢就跑分5嘅，咁頭嗰2 K 5分20左右啊，相當快，冇慢過，係唔係流嘅呢個 pace？如果跑到落去呢，就隨時8分內嘅。係。咁簡子傑呢，如果跟到嘅話呢，有機會亦都打破中華台北嘅紀錄㗎。仲有2個圈啊！咁啊，見到後邊2位選手好簡單啫，淨係跟住，咁反而日本個咧就要真係翻嚟 keep 住個 pacing 啊！走唔甩就佢就弊啲㗎啦。不過就走得咁快嘅速度去走咧，就雖然你話卡塔爾嘅速度高啊，咁佢都會散散地，我相信。因為而家嚟緊咧，仲有2個圈領嘅啫，有600米可能都開始要走㗎啦。係啊，咁俾人 lap 圈嘅選手就其實應該褪開嘅。係啊，都睇唔到啦，佢因為跑到冇地啊，好多時太熱啦。因為呢啲唔係1萬米個步速嗰啲砰一聲到啦，我都褪唔切啦嚇，唔同頭先 walk 嗰陣時應該要褪開嘅。聽到都到嘅，呢個快，佢嗰個1分零嘅圈速，大家都好近啦。睇下邊個走貴先啦嚇。真田陽太咧，暫時都係咁，但係大咗6圈半啦，睇下第7圈半最後1圈係點樣啦。沙迪都唔選擇推你哋住，啲戰術開始出嚟而家簡子傑想上係嘛？掉眼鏡啊！呢啲決心嘅表現啦嚇。係啦，咁啊真係睇下邊一段發力啦。好啦，6分57嘅，6分57啊，跑多1分鐘有7分57，睇下會唔會真係1分啊尾圈。好，睇下邊個走先啦。都未有人敢走住喎。暫時都未敢走出嚟。沙迪走啦，沙迪走啦係嘛？係啊，第2線啦。因為走出去仲有300米，佢依度唔上咧就好難上噶啦。簡子傑就想過上去。咁日本選手真田陽太可唔可以頂到呢？咦，冇乜滯喎。啦，帶咗7圈就真係如果高手過招，你又甩唔到啦。沙迪，但係又冇甩去哇你啦，真係800米速度，正話冇講錯，拉開咗。風足藝教練嘅貼士就係呢樣嘢啦，最驚呢樣嘢。哇，葉 Sir 你好準喎，真係呢個臨尾尾速走出嚟喎，波段咁走啊！好犀利啊！開推步，咁睇下簡子傑可唔可以頂到日本嘅真田陽太攞翻面銀牌啦？2個都鬥得相當犀利，佢都忍咗好好耐人啦。而家就要簡子傑呢個就彈得晒，仲要唔使8分喎，唔使8分大 PB 啊，可以講。 7分馬6尾個圈係58，簡子傑係第2嘅。哎呀，啱啱日本嘅真田陽太咧就佢已經由日本嘅真田陽太咧就8分00秒86啊。喺日本受訓嘅呢位中華台北選手，頒獎嘅嘉賓就係我哋關祺先生。係啊，咁亦都係關 Sir，關 Sir 即係田徑界冇人唔識佢，真係為我哋田徑界咧都服務咗，室度大家傾下偈，即係可能商討下平時練習會練咩啊，佢哋熱身會點樣做啊咁樣，咁所以都係非常之好嘅一個交流啊。